小食。工作台。兩張大床，我最鍾意出邊個露台。睇呢個咩嚟嘅先？哦，遙控器。出去睇下先。哇，好靚啊！佢話6點鐘到咧，我哋可以坐喺度睇日落咯。前面就係海啦，個海岸線好長啊！哦，呢個位就頭先我哋個 lobby 嗰度。啱啱開門啫，但都有好多人，估唔到。嗱，我哋喺房上面望到呢個位啊。買咗杯越南咖啡，半自助形式咯，呢間酒店嘅。呢個係果汁，咖啡越南咖啡。呢邊咧係俾小朋友嘅用餐區，係咪好 Q 啊？哇！自己焗嘅啲麵包，出嚟喎！睇下咩麵包先？有冬甩，都好多好食喎！你呢麵包整出嚟幾靚？唔食得嘅，有曲奇餅賣。沖咖啡喺度，thank you。
呢個腸粉，呢個係辣粉粉，呢個係越南嘅特色嘅嘢食嚟嘅。跟住呢邊呢啲咧都係韓式嘅嘢。嗱，炸醬麵係嘛？辣炒豬肉，飲茶啦。哦，原來沙律巴呢邊好靚喎，水果。呢乜事？呢係酒店個 lobby，好靚。